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一個超簡單嘅交易策略，係啦，就叫做順勢618。咁顧名思義，簡單啲諗就係做一個順勢，係個市場向上嘅，我哋就做上；個市場向下嘅，我哋做下。咁我哋今日會用好多個例子啦。首先，我哋簡單用畫圖，假設個市場係向下嘅，突然有一段力量打爆咗向上，然後等個回調。如果回調個位置，我哋 focus 個位咧就係0.618啦。OK，係啦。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首先最重要嘅一定係最重要一定係嗰個動能，呢段力量一定要強而有力嘅，然後回測去到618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就睇多啲嘅例子啦。OK，嗱，咁呢段力量拉上去618啦，咁但係佢冇回測翻嚟，所以就做唔到啦。OK，一定要喺618個位置。咁當然唔一定下下都有，咁冇我哋咪唔做咯，有我哋就繼續做咯。OK，呢段力量OK 啦，perfect，打爆咗前頂啦，然後回測翻嚟618啦，然後呢個位置我哋就 focus 入市嘅位置啦。唔難嘅，唔使用腦嘅，淨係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睇嗰段力量向邊個方向爆，然後等回測嗰個位置拉上去，over 咗618，咁就唔係我哋想要嘅位置，咁我哋就唔做個交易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繼續落去啦，俾多啲例子大家睇下啦。呢度有一段好明顯嘅力量啦，打爆咗個底啦。咁呢個 moment 盲嘅都知道係睇跌啦，係啦。咁但係 over 咗個618喎，咁就唔係我哋嘅入市目標啦。呢段力量係啦，有機會嘅嗱，打爆咗啦，繼續落去啦，係啦，市場繼續向下嘅，拉一拉 over 咗，咦，成段力量係 OK 嘅。咁呢個位置就會係我哋嘅 focus 位入市，咁當然有其他嘅共鳴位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條件，然後入市。咁不過我哋今日就唔分享啫。呢個位置打爆咗啦，個頂啦，咁我哋會 focus 個位而家係諗升啦。咁我哋又拉翻用馬尺拉拉，未到618喎，咁咪唔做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繼續落去呢度有段力量啦，繼續打爆咗個底啦。市場睇下啦，係啦，咁然後我哋拉拉把尺，啱啱好去到618，咁我哋就 focus 喺個618個位置，係啦，咁呢個位就值得我哋入市嘅機會啦。目標睇前底啦，係啦，咁呢啲目標價呢啲好死嘅啫，係啦，咁然後我哋又睇一睇呢一段啦，明顯嘅力量睇跌啦，OK，爭少少唔到，咁就唔做啦。OK，咁係咪每一個618都要入咧？咁我哋當然可以望下嘅，係啦，一樣啦，一段力量打爆咗個底啦，目標向下啦，拉一拉0.618 perfect，咁呢個位就係我哋嘅入市位啦。OK，其實個 RR 一定係靚仔嘅，因為做緊順勢啊嘛，係啦。你見到最渣嘅都有頭先1.7幾啦，一樣啦，段力量睇下啦。我哋方便啲照轉隻色啦，係啦，over 咗，咁就唔做咯。跟住有啲力量打爆咗個頂啦，喺呢個 moment 我哋會睇升啦，係啦，入唔入到另一件事，但起碼我哋會睇升先，係啦。OK，咁呢個位係唔到618嘅，係啦，咁就入唔到啦。一段力量啦，唔到618啦，做唔到啦。咁當然618好嘅位置係最好，就係嗰啲力量發生咗之後最近發生嘅，就唔好好遠啦。好似呢啲咁樣一打爆就會有個回測就可以做，係啦，咁係最 perfect 啦。呢度啦，一條力量係啦，我哋起碼係睇跌先啦，618係啦，唔到咁咪唔做咯。呢度啦，有段力量繼續向下啦，我哋繼續睇下睇跌嘅。拉到618啱啱好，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做 sell 啦，就係咁簡單，目標一樣啦，前底啦，方便啲睇，轉一轉翻隻白色先。OK，
咁係咪每一個618都一定會贏呢？其實唔係嘅。嗱，你見到呢度618噶，我哋值得去做噶。咁但係呢個 trade 係輸咗嘅。咁當然有其他因素係令到我哋呢個 trade 咧係入唔到嘅，係啦。咁有機會再分享啦。咁但係呢個 trade 係我哋輸咗嘅，係啦，一樣啦。嗱，我哋繼續睇下有冇其他例子。未到618啦，呢啲好明顯，呢度有機會啦。市場向下啦，第一段打爆晒啦，目標一定係睇下邊噶啦，睇 sell 噶啦，慢嘅都知噶啦，係啦，睇 sell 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個第一段力量啦，第二段力量繼續延續落去啦，回測翻望一望，係啱啱好618，咁呢個 moment 當然就係要入啦，係啦，擺高少少啦，擺不乏位啦，係啦，咁目標前底啦，最渣噶啦，1.65 RR，咁但係好明顯順勢嘅時候，多數都會打爆埋個前底嘅。你見咁多個例子都係打爆前底嘅，咁繼續揾啦，呢度啦，向下啦，市場，但係呢個位我哋再望第二段力量到唔到618啦？唔夠，未到，咁咪冇得做咯，係啦。最驚係勉強入市嘅啫，係啦。呢段力量啦，成段個提升啦，OK，係啦，打爆咗個 structure 啦，咁然後等618啦，咁呢個好明顯唔使多都知唔到618啦，係啦。OK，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因為已經一下子做咗3個月嘅練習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用30分鐘圖去做嘅，咁用15分鐘圖都得嘅，咁有更加多嘅機會啦。咁但係今日就純粹做示範咧，最緊要嘅記住，打爆咗市場，然後等回測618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下次見。